大佬揸住，得，摘啦，唉，好努力啊！好犀利啊！慢慢摘。佢先，呢度唔該。有個葉喺度。好，大佬，等到我就大佬。你自己。上邊仲有。陣間落課。誒，妹妹嗰度，呢度。你話佢先。唔該，大佬，等到我5秒。唔緊要，慢慢嚟。哇，我覺得我而家好專業啊，摘下。係啊。小心下，2秒。嗱，剪落嚟，我收縮啊！好，休息。你唔使咁掹嘅，唔好咁掹啊！啊，係喎，佢話要留翻個。係啊，留翻啲葉等我剪地拍啊！呢度，咁樣等我嚟，係啱。呢度係你擺落嚟啦。呢度，哎呀呢度，呢個俾我。呢個。如果得翻好睇好睇幾個嗰啲，就算啦，摘唔到就。唔得。得我幫你啊，拉落嚟啊。你可以將個樹枝拉落嚟，係啊。係啊。剪嘅。唔該晒。哇！呢個好高難度呢個。剪多啲咯，剪前面呢啊嘛。個我覺得自己可以做緊妙手仁心嘅醫生。剪多啲。嗱，我唔理你哋咯喎，我要去。你走啊你！係啊。嗱，有1、2、3、4、5、6個花。唔係，深啲。哎呀，最終呢個嗱，你哋摘完之後咧，係入啲，係啦。需要搬，唔需要呢仲有呢你交俾你大佬。個。你哋自己行翻出去。係。呢度係咩搞掂啦。小心啲，妹妹。我知啊。拎住把鉸剪，你睇清楚我哋啊，知唔知啊？知啦。喂，你哋咧，如果有邊啲壯男咧，其實可以咧將個膠拋咧反轉幾高嘅。哦。哇係。咩幾高啊？不過你哋要。